下鐵冇胃口，一定要試試咁樣整豬腳。蒜梅同埋子薑嘅加入，完美化解咗豬腳嘅膩滯。子薑嘅纖維同埋牛肉一樣，打斜切破壞佢嘅纖維，食起身清爽冇渣。切成3毫米左右嘅厚片，加1羹鹽同埋1羹糖醃10分鐘，令到佢更加爽脆，味道更加溫和。豬腳飛水嚟啲白醋去香增色，煮出嚟嘅泡泡如果係黑色或者紅色嘅，一定要撈咗佢走。煮到後邊呢啲變晒白色嘅就唔使理佢。煮5分鐘就可以撈起身，跟住落嚟炒下啲蒜頭同埋子薑，炒出咗佢哋嘅香味就暫時出鑊，唔使洗鑊，將啲豬腳瀡落去，豬腳用中細火嚟煎一煎，將佢多餘嘅油脂逼出嚟，同時可以去除佢嘅豬氣味。好啦，已經豬腳兩面金黃，蘸一圈鬼吉味去香增色，炒佢2下就可以放醬料啦。用嘅係呢種老牌子嘅冰花酸梅醬，從細食到大，味道同埋包裝一直未變過。一隻豬腳放2大羹，再嚟1羹仔海鮮醬。用細火將佢哋炒香炒均勻，加熱水加到8-9成滿，調味放大半茶匙鹽，1湯匙嘅蠔油，放片糖落去，佢一陣收汁收得結，可以包裹住晒啲豬手。要上色就要靠老抽，大約3匙羹左右，放翻剛剛嘅子薑落去，水滾咗用均勻嘅細火燜30分鐘，最後收汁收到剩翻咁多就可以馬上出鑊。濃稠嘅梅汁灌滿晒每一嚿豬腳，蒜梅嘅果酸清甜柔和，酸酸甜甜令到豬腳一啲都唔滯。做人最緊要開心，你今日笑咗未啊？